各位網友大家好啊，又係我明啊。今日咧又係星期五啦，又係百佳啊咁啊優惠日嘅第一日開始咯喎。咁樣咧就入去睇下有乜嘢可以介紹俾大家啦。各位網友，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你嘅朋友喎。記得咧就撳埋個鈴鐺喎。多謝大家嘅鼓勵同埋支持咯喎。嗱，咁一入到嚟咧，M&M 同埋麥提莎朱古力咧都做優惠喎。嗱，呢兩隻牌子買滿40蚊咧，嗱咁啊送一排咧維特嘅抽取式紙巾喎。嗱，咁佢咧有啲咧就係5嚿裝，有啲咧就係4嚿裝，任你揀嘅。不過呢度咧，嗱咁啊見到就係得5嚿裝啦。嗱，咁啊仲有啊頭先嗰啲啊細包裝嘅，呢啲大包裝嘅，總之你啊買滿40蚊啦。嗱，見到呢啲大包都係23個9嘅啫喎。金像牌頂上茉莉香米，嗱呢隻就8公斤裝嘅，今日做特價94個9咧就係一袋嘅啦。今期嗱金像牌抵買啦，蓋斯堡一排6小包，嗱咁啊一排係講緊咧20蚊啦，咁啊佢係要求你咧就買2排，即係40蚊啦。嗱咁啊你買咗2排之後咧就有嘢送喎，嗱咁啊送一盒咧，嗱呢啲細盒裝嘅，呢啲啊細盒裝嘅藍莓，咁睇下個樣係點樣嘅先嚇。嗱咁呢隻 OK 喎，嗱咁啊淨重咧就係125克啊，呢隻就唔係大陸貨嚟嘅，來佬嘢嚟嘅。CMS 衛生紙，咁呢隻咧就係28蚊咧，就平均28蚊一條啊。嗱買2條56蚊，嗱咁啊仲有嘢送嘅喎，嗱咁啊送2排咧呢啲抽取式紙巾。嗱咁啊睇下咧，嗱咁好似呢隻啦，呢隻就係佢自己品牌啦。嗱咁啊有3嚿嘅。嗱，今日仲有一隻藍色包裝就未見啦。嗱，一包啊8蚊雞啫喎。嗱，今日呢啲咧一包咧就係佳之選嗱自家品牌叉燒包啊，買個麵包都唔得啦，8蚊雞。嗱，今日仲有呢隻咧，嗱奶黃包都係賣緊咧就8蚊一包啊。哦，仲要流沙添。百家樂有着數啊。嗱，今日買滿100蚊咧，嗱咁呢啲貨咧就換購嘅喎。嗱咁啊就又換購價喎，嗱18蚊咧呢隻咧就特價嘅，但係咧就話100蚊換購價就唔係18蚊啦，係13個8。嗱咁啊呢一堆提子全部都係特價噶啦。總之一句講晒，13個8就唔係18蚊啦。另外第二樣優惠換購就係呢隻Castle啊，呢隻牌子啊，抽取式紙巾。嗱咁啊一包裏邊咧就有4嚿嘅喎。嗱咁啊而家咧。嗱咁啊，如果你係換購價咧，係講緊咧就係9個9，嗱咁啊就9個9啦。有綠色同埋咧藍色任你揀啦。藍色嗰隻咧就係5包裝，嗱咁啊綠色淺綠色嗰隻咧就大包啲，就話4包裝。仲有啊，李錦記呢隻咧就細罐裝嘅，嗱咁啊鮑魚啊，嗱咁啊有紅燒同埋蠔皇，全部都係25蚊一罐嘅啫喎。嗱咁啊仲有啦，你買任何產品都得噶啦。咁啊呢啲咧就係換購價嘅產品嚟嘅。咁啊呢隻啦，咁啊呢啲似啊。嗱18蚊啊！調轉嚟擺先，嗱咁啊應該係調轉咗，係啦咁先啱。嗱咁啊就唔係18蚊，換購價咧就應該係13個半嘅。嗱咁啊就唔好俾呢個牌咧誤導咗啦。咁仲有咁啊呢啲咧就仲有維他冷泡茶10蚊一排，高露潔抗敏牙膏嗱9個9一支喎。嗱原價咧就好誇張啊！嗱講到33個9啊！嗱咁120克一支嘅，咁其實咧嗱咁啊賣9個9都可以值得買下嘅。咁啊呢隻餅乾啦，夾心餅啊 Oreo 啊，嗱原價佢就話14蚊喎，嗱買1送1，嗱咁啊即係咧就7蚊一條啦，嗱128.8克一條嘅。刀乜芥花籽油，刀乜粟米油，嗱900毫升一支啊，咁啊買一條咧就話3支就係75個半，仲有嘢送喎，嗱咁啊送營多撈麵啦，同埋咧亨氏嘅茄汁一支。可口可樂啊，咁啊呢隻咧就經典可口可樂同埋無糖可口可樂啦。嗱咁啊而家咧就買1送1，嗱15蚊，嗱有2支噶咯喎。呢啲一支咧就1.25公升嘅，嗱圍到咧7個半一支，咁都抵飲喎。就唔好買2公升嗰啲啊，2公升嗰啲咧嗱冇特價噶。嗱仲有天棚牌火腿豬肉都係買1送1啊。22蚊，即係平均咧就11蚊一罐啦。原先老人牌貴價產品，嗱咁啊你咪買滿43蚊咧有嘢送噶啦。咁啊送呢一包咧1公升裝嘅1公斤裝啊，金像牌泰國香米啊。嗱咁啊就呢啲啦。咁啊嗱麥皮就夠啱晒噶啦。咁啊已經咧嗱2包就43蚊啦。嗱咁啊呢啲咧1包咧係講緊咧800克嘅喎。嗱呢隻係原片啦。嗱咁啊另外藍色嗰隻咧就係快熟嘅喎。嗱咁啊，如果你唔中意，嗱咁啊想平價啲，咁啊呢隻啦，佳之選啦，佳之選都係有快熟同埋原片一樣啦，都係800克咧就係1包噶啦。嗱今期咧都做特價喎，嗱就18蚊咧就1包，
咁其實咧，如果計個條數咧，都係貴格咧。嗱，有嘢送就抵啲啦。長小籠包同埋咧青島蒸餃啊，都係好味點心啊！呢啲老牌子嚟噶咯喎。嗱，我10零歲食到而家噶啦。咁啊，16件裝呢隻就蒸餃嚟嘅。咁啊，仲有隻咧南長小籠包咧就係18粒裝啊。嗱，咁啊全部咧賣緊咧就40蚊兩包喎，即係圍到20蚊一包嘅啫喎。嗱，咁啊呢隻咧就100克裝嘅啫。咁啊就係呢啲 kimchi 啊。嗱，咁啊嗰啲咧韓國嗰啲菜啊，嗰啲泡菜啊，嗱8蚊雞咁啊可以買嚟試下啦。咁啊原價12蚊嘅喎。福豆腐蒸煮或者煎炸嘅豆腐啊，嗱咁啊呢啲咧就係一包就係2嚿裝嘅，咁啊228克淨重啦。嗱咁啊而家特價就做緊10蚊喎。嗱咁啊除咗咧咁啊頭先百福嗰啲產品咧，百福硬豆腐都係咧就做緊咧特價嘅。嗱16蚊啊，嗱咁啊呢一邊嗱咁啊望到啦，16蚊咧就賣緊2件，原價咧就12蚊一件喎。嗱咁啊原價咧賣得都幾貴下嘅喎。好，跟手睇下啲生果蔬菜啦，13蚊啦2件啊，咁係咪嗰啲粟米啊？梗係唔係啦。嗱咁啊就係呢啲咧，嗱中國產嘅西蘭花，咁啊其實都 OK 喎，細靚仔仔，嗱一棵細細地，但係咧應該咧嗱咁嘅價錢咧一定就平過喺街市買啦。南非大橙啊，呢啲咧新奇士橙嚟嘅，嗱咁啊今期就17.9咧就3粒喎，嗱咁啊即係咧就圍到6蚊一粒啦，咁其實好大粒喎呢隻。呢隻咧就應該咧就係即食嗰啲粟米嚟嘅喎，嗱咁啊都幾貴嘅喎，咁啊18蚊咧就係2條啊，嗱仲話做緊特價嘅，咁啊應該呢啲咧嗱咁啊就話你蒸熱佢即刻可以食得㗎，咁啊呢啲生嘅仲貴啲添，嗱咁啊20.9啊，哇而家啲粟米原來咁貴㗎，清貨嗰啲蔬菜嚟嘅喎，嗱咁啊睇下啲番茄係咩價錢啊，特價嘅喎，外國入口嘅都要16.5 4粒啊，嗱咁啊仲有啦，咁啊呢隻咧就係蘑菇就話13蚊。睇落去都靚仔仔，都可以入手買嘅呢啲。嗱奇異果啊，嗱今日有青奇異果同埋咧就金奇異果啊。咁我哋以前年輕嘅時候得青奇異果嘅啫。嗱咁啊青奇異果平啲18.5咧，就有5粒就圍到3.6。嗱咁啊如果係大粒啲呢啲金果奇異果啊甜啲嘅，平均咧就係6.5一粒啊，52蚊咁就有8粒啦。咁仲有呢啲咧就係芒果啊，呢啲係大個嘅芒果啊。中國玉芒19.9 3粒啊，咁其實呢啲好大粒喎，不過咧就一定唔香噶啦，咁啊甜咧就應該咧都夠甜嘅。仲有珍寶莊嘅牛油果，嗱呢啲咧就一粒咧就真係牛咁大喎，好大粒喎呢啲。嗱咁啊係新西蘭出寶牛油果32蚊3個啊。嗱呢隻就紅玉芭樂啊17蚊啊，咁啊就即係咧圍到咧，嗱咁啊就8.5一粒噶咯喎。芭樂其實係咪即係咧石榴啊？百佳必搶啊！呢啲雞蛋啊，咁啊百佳自巴加品牌啦，佳之選嘅雞蛋啊，就當然就平少少啦。嗱呢啲泰國雞蛋嚟嘅大個裝嘅喎，大粒裝嗱咁啊一排咧就12粒嘅22蚊嘅啫喎。咁啊如果你要食得好啲，梗係德清源啦。嗱咁啊一排得8粒嘅咋。嗱咁啊原價32蚊，而家咧就46蚊咧就有2排啦，23蚊啊。平均一排咧就係講緊咧就23蚊啦。北海道一丁啊，哇粉紅色嘅，睇個包裝係咪咧呢啲新產品啊？嗱加入蝦醬喎，咁啊可以試一試喎。嗱咁啊23蚊咧，嗱咁啊一袋5包裝啊。嗱咁啊你睇下隔離出前一丁都要賣20蚊啊。絲球乜粟米油，嗱咁啊3支裝95.5，嗱咁啊仲要咧有嘢送喎。嗱咁啊送呢啲啦，第一樣就係呢隻啦，咁啊沙律醬啦，咁啊仲有家樂牌鷹粟粉啊大盒裝嘅噃，咁仲有啦，咁最後咧就係超力銀絲米粉都送埋俾你啦。Dry-S 皇牌雪糕家庭裝啊，嗱咁啊今期咧就真係抵玩啦。嗱咁啊如果賣59.9咧，咁啊基本上就唔使買啦。但係咧而家就69蚊啦，咁啊69蚊係講緊咧就係2盒嘅喎。嗱咁啊又朱古力味啊，呢隻咧牛油果味咧應該係，咁啊仲有士多啤梨味啊，咁啊最緊要咧揾下睇有冇咧。嗱雲呢拿味，咁全部咧都係69蚊2盒噶啦。朝日啤酒都有嘢送2排咧嗰啲咁嘅中國茶喎。嗱咁啊你要買滿80蚊，嗱咁啊睇下朝日啤酒呢啲大支裝咧，嗱咁啊一排咧就有4支嘅，賣幾多錢啦？嗱咁啊80蚊咧就係2排，即係8支啦，平均10蚊1支啦。咁仲有2排呢啲咁嘅中國茶送，咁都 OK 喎，抵啦。嗱仲有啦，咁啊李錦記都做特惠喎。嗱咁啊呢啲優惠裝嚟嘅，嗱咁啊。蒸魚豉油嗱咁啊一 pack 咧就3支30蚊啊，咁仲有另外呢邊咧就係嗱咁啊李錦記舊裝蠔油加多支蒸魚豉油或者咧加多支瑞士汁都係75蚊。嗱咁啊仲未算啦，總之咧你買夠2件咧，仲有咧另外特價咧就係俾9折俾你嘅喎。
李錦記 XO 醬禮盒裝啊，109蚊咧就一盒啊，裏邊咧有埋支舊裝蠔油細支裝咧包埋噶啦。嗱咁啊仲有，咁啊仲要送嘢啊！嗱你買一盒，嗱咁啊送一樽咧就李錦記嘅蒜蓉啦。咁啊如果你買2盒咧就緊要啦。嗱咁啊嗱呢度咧啲嘢啫，你哋望到嘅都係送噶啦。嗱就話咩絲球乜芥花籽油，嗱咁啊仲有統一嘅麵啦。仲有咧就係1包金御膳1公斤裝嘅米啊，咁仲有啦，咁啊再加多罐啊呢啲咁嘅蒜蓉啊。李錦記送嘢高露潔都送，咁你高露潔咧你係買呢啲牙膏咧，4支就要179.6個咯噃，但係咧就好多嘢送啊嘛，出前一丁啦，嗱咁啊就有洗衣球啦，咁啊仲有啦呢啲咧。就話啲廁紙、衛生紙咁全部都送埋俾你，咁呢個就唔係送嘅，呢個就重點推介啦。博士牌保鮮紙650尺22.9咋。金鳳牌太野國香米今期咧就話8公斤裝啊，8間咧就賣緊咧就148蚊，圍到咧就18個半1公斤喎。嗱咁啊，如果5公斤就95蚊啦。嗱咁啊，如果惠康咧，惠康10公斤裝係165蚊，梗係去惠康買啦。要買你呢度買，不如買金御膳啦。咁啊，茉莉香米嗱8公斤裝。99蚊減到咧89.9啦，咁啊即係咧俾咗9折俾你噶咯噃。繼續睇下啲罐頭啦 ，BMF 其實咧我都試過食過呢隻唔錯喎，啲味道 OK。嗱呢隻係辣椒嘅，嗱咁啊呢隻綠色呢隻咧嗱就番茄嘅茄汁嘅沙甸魚，全部而家做特價，嗱11蚊一罐。如果佢講緊咧就原價14蚊一罐咧，咁就揾你買啦。嗱咁啊好似紅圈牌啦，嗱辣椒魚柳、任lau浸魚柳嗰啲咧就30蚊3罐。嗱咁啊，其他嗰啲味道啊、口味啊，28蚊2罐，梗係買唔過啦嗰啲就。嗱另外啦，咁啊如果你諗住買盒裝牛奶咧，嗱認住呢個樣，認住呢隻牌子啦。嗱全場最平噶啦，30蚊咧就有2支噶啦，30蚊2支，呢隻咧就全支嘅。嗱仲有咧半脫支嘅，都係30蚊2支。佳之選梳打餅咁啊，全部咧都係做緊特價。嗱咁啊有4隻唔同口味，自己慢慢睇啦。13個半，嗱咁啊而家係買1送1啊！嗱仲有4洲脆脆蝦餅啊！嗱呢隻咧就真係童年回憶喎！嗱一大袋啊，1袋6包裝啊！嗱咁啊買2袋係19.9啊！嗱咁啊其實講緊咧12包噶咯喎！嗱仲有啦，咁啊刀乜呢隻咧就花生油，金裝健康花生食油77.9咧就有3支啦。嗱咁啊仲有咧呢啲芥花籽油咧，嗱咁啊應該抵啲喎。嗱4支裝嘅呢啲，嗱咁啊賣緊咧就95.9，原價咧就103蚊。嗱 Oreo 做特價咧，咁啊利是芝士餅梗係做特價啦。咁啊呢隻咧就14蚊啊，都係14蚊買1送1。嗱頭先嗰隻芝士呢隻就檸檬嘅咧應該大袋少少嘅。今期咧條片又再拍完啦，咁啊下期咧再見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你睇完呢段片中意嘅話咧，記得訂閱阿明嘅頻道，仲要點讚同埋分享我嘅頻道俾呢個朋友啊！記得咧就撳埋個鈴鐺啦，下次再見啦，拜拜。